我就係啲脾氣咪就係成日都咁差咯。但係你由呢一刻試下，今晚唔好講到咁複雜，要哀相處咧。由呢一刻開始，你講一句欣賞你自己嘅説話，唔使去讚人哋先。你揾一樣嘢你值得驕傲嘅嗰刻，嗰樣嘢你就為你自己嘅生命咧，去加入一個正嘅能量，甚至為你嘅人生咧去加意義。我由細到大，人哋都話我唔靚女㗎啦，咁唔使諗，唔使諗靚女咯。啊，我對人好啊，或者我可以溫柔。我哋三姊妹裏邊咧，我最細嘅細妹係最多人讚佢靚嘅，所以我哋由細到大都覺得咧，我同我第二個細妹咧都係醜嘅人嚟嘅，從來都冇人咧，因為我哋一出去啲親戚咧，大家就望住佢，哇，佢好靚女喎，咁即係。言下之意就係我哋個性格就你兩個醜啦咁樣，所以我哋成日咧由細到大咧就有啲咁樣嘅即係 message 啊，即係我哋係唔夠好啊咁樣。特別喺我哋嘅香港華人嘅文化裏邊，我哋嘅父母好少讚我哋嘅老師亦都好少讚我哋咧成長到好大咧，我哋都唔覺得自己咧好有價值，或者係好有一啲嘅正嘅能量，但係由自己開始起。試下讚自己一句，慢慢你就會識得去讚人。咁所以咧，你話我點知我自己有冇 depression 啊？自毀嘅行為啊，就由你鬧你自己嗰一刻咧開始咧，你話你自己嗰刻開始咧，咁就已經有。久而久之咧，你慢慢就會覺得自己咧。又唔好啦，又差啦，又做得唔好啦，又對人唔好啦，咁自自然然咧，我哋都唔會識得對人好。對一個對自己唔好嘅人咧，係好難會識得咧對自己好。所以咧，嗰啲咧對人差嗰啲人咧，我從來都唔會嬲佢嘅。我心裏邊就會諗，唉，好慘，佢一定係對自己唔好。大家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咁啊。哀傷處理啦嚇，呢度以下落嚟講，係啊，有陣時候咁先 fix OK。哀傷處理咧，其實咧有好多種方法。我又唔中意輪住次序，我唔中意咧人咧好似咧 program 咗咁啊！做完一，然之後做二，你做完一，你好似就會做到二就會成功。有陣時我覺得咁樣會俾咗咧自己有啲壓力嚇，人哋個個做完一都好啲咯，點解我唔得嘅？又或者我唔做完呢10個方法我都唔得，好正常啊嘛。所以咧就係幾中意咧中醫嘅觀念㗎。中醫嘅觀念係點咧？你有冇試過感冒啊？有啊，你有冇試過感冒睇中醫啊？咁點解你唔攞翻第一次嗰劑藥去嚟報咧？點解次次感冒都要睇中醫咧？嚇？相同啊嘛，啱啊！第一次感冒熱，佢就話你咧熱啊濕啊。第二次咧就可能話你寒，每一次都唔同。咁啊，邊個最認識你自己啊？你自己。我點樣有辦法認識自己啊？我自己依家用緊個方法咧，就係喺天主教嘅傳統裏邊，或者佛教裏邊嘅傳統裏邊咧，有一樣嘢係觀照自己嘅。多唔多照鏡啊？大家都多係嘛？照下鏡先啦，先。因為我都唔照啦，有乜好照啊？我有時叫我阿媽，我話哇，你睇下你自己靚幾靚下，着件衫喎，唔照有乜好睇啊？自己都唔想睇自己，唔係先觀照自己，睇下自己有啲咩值得欣賞嘅地方，唔係一定係外表。你若望下自己，啊，原來我成日都話，原來我咁矮嘅咁樣嚇，OK 啊，我接受啊，我初初係唔接受噶嘛，咁但係你慢慢睇下自己，啊，原來我就係咁樣。我哋都好少去睇自己外表，甚至自己嘅內心，甚至自己嘅情緒，都
多啲去問我今日嘅感受係點樣樣。你唔使答我，你試下你依家嘅感受係點樣樣？你今日嘅心情係點樣樣？咁如果你答我好嬲，我臨出 office 我都好嬲，咁於是我知道我好嬲咧，我就即刻去處理嘅。其實我唔會俾佢咧變成一種負能量翻去發泄喺我屋企人身上邊。以前我就會嘅，即係揾僵咁樣咧翻去屋企人都唔知自己做咩咯，我就會先處理咗我情緒。我臨出 office 門口咧，我好嬲，跟住咧我 send 咗一個 email， 我冚晚咧 highlight 啲重點咧用晒鮮紅色。後尾 send 完之後都覺得自己太過分，咁樣咧，於是咧我就不斷去一陣會同大家試下做一啲 meditation 咧，係令到自己情緒攤單。咁你而家先見我而家咁嘅樣。我半個鐘頭 send 緊 email 嗰陣時候咧，我一路喺度 read 我自己，我一路打緊 email 嘅時候，我情緒係點樣樣。咁所以咧，以下落嚟講嘅方法咧，只不過係一啲指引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咧，了解自己，觀察自己。咁一陣我都會試下同大家去做啲 meditation 嘅嚇。咁講到哀傷處理，可能有陣時候我哋都會諗親人離世嗰一刻先係去處理哀傷，但係其實咧唔係。哀傷處理咧其實我條片又係睇唔到啦，不過我會下次俾testing 係。下次咧你翻到屋企咧可以慢慢睇啦。咁其實由知道屋企人咧有事開始咧，其實嗰刻就一定係 loss。你話唔係喎，我哋會好積極諗住點樣去幫佢做治療，但係嗰一刻知與唔知之間，甚至係以為有好結果，但係最嬲尾唔係。咁所以咧，哀傷處理咧其實應該係由咧知道病情嗰一刻，無論係當事人同埋自己。其實當事人咧個哀傷仲大，即係咩意思？就以我頭先舉個同事為例，佢知道自己有咗個瘤之後咧，佢坐唔安食唔落即係其實我哋一路成長，我已經foresee到咧，我哋屋企人其實都一樣，未必要知道好大入醫院。譬如我舉一個例，大家好明顯知，即係了解。最近我媽媽咧啲情緒好差，咁我就唔知點解啦咁樣，慢慢即係旁敲側擊。咁佢前一排咧就生蛇，由呢度隻手生到上去左邊個腦，咁佢啲記憶力咧差得好緊要。咁咧其實佢經歷緊咩咧 ？lost memory， 佢會覺得佢擺完啲嘢佢唔記得，講完啲嘢唔記得。佢以前覺得仲係自己喺生活裏邊佢可以 manage 即係處理好多嘢，突然間覺得佢處理唔到。咁佢咧就，我舉一個例子，大家就好明白㗎啦。如果你唔為意咧，你仲一個用理性嚟去處理咧，就會令到你又傷佢又傷。以下一個咁嘅例子就係、有一日有一朝好早，我個仔帶飯嘅，我幫佢預備埋啲飯之後咧，我媽媽就問我啦。今日咧，阿 A 仔帶咩啊咁？咁你會點答啊？俾你，我預備咗飯啦。咁你接收個問題就係、我幫佢預備咗飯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佢帶咩啊咁？我喺度拗晒頭啦，答咗你咯咁。其實喺心裏邊，佢話帶預備咗飯咯，我擺咗喺嗰個飯袋裏邊啊。跟住發咁大嘅脾氣，我問你啊，佢今日帶咩啊？帶飯定帶麵啊？咁我帶飯。跟住再發第四更大脾氣，佢就問帶匙羹定帶筷子？咁樣咧，
係啦，咁好彩咧，因為自己讀書嘅緣故咧，我第一我就覺得咧，其實佢經歷緊咩咧？表達能力開始喪失。當佢表達唔到嘅時候咧，佢好緊張。佢見你答極都答唔到，其實佢知咧，佢知佢自己咧係 reach 唔到，即係到達唔到你嘅意思嘅。你諗下細路仔表達唔到自己就會用喊，我哋大人就會就咪哇屙喎去啊，係啦問，因為我有個小朋友識得去2歲，去到2歲都講唔到嘢咧，佢一表達唔到咧，佢就將個頭冚埋牆同埋扯自己啲頭髮，因為表達唔到。其實老人家都係嘅喎，但係咧我哋每次見到老人家好敏僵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話你咁敏做咩？一係話佢情緒咩失調係咪啊？荷爾蒙失調，但其實唔係嘅，佢哋都經歷緊咧一啲咧，即係 loss 啊，而啲 loss 俾佢好大壓力。諗下以前有一個咁精靈嘅媽咪照顧晒一屋，突然之間唔記得嘢，甚至去表達，佢覺得你唔明。咁後尾咧，我朋友咧，我都要需要輔導啊。嗰日，我嗰日都即刻揾我個朋友講，我話我應該點樣面對我阿媽咧嚇？即係又唔可以用理性。咁佢話咧，佢呢個好好啦，你當翻係 BB，你只要俾佢食，俾佢玩就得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同我阿媽相處得好，相安無事。如果我咧喺度諗，我點樣教佢？我仲想咧，如果我哋仲係諗，我點樣教佢明緊我啲嘢，甚至我教你點樣講嘢，甚至我教你點記嘢咧，其實更加增添佢壓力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同佢食、同佢玩當係 BB，佢冇壓力咧，人都係嘅喎。你諗下，如果有個老細企喺你隔離，你做下又話你做得唔好，又教你。你係咪都好大壓力？人喺壓力下低咧，喺個即係嗰啲腎上腺素分泌得比較犀利嘅時候咧，個腦係唔 work 㗎。人喺最開心嘅時候咧，先能夠咧即係 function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用咗呢個方法。咁所以咧，同樣面對住未必去到親人離世，其實你喺生活裏邊，你都一樣面對住你嘅家人年長年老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經歷緊呢啲 loss嘅壓力、體力啊、memory 啊、語言嘅表達啊。阿爺爺，即係我老爺臨過身嘅時候咧，我哋懷疑佢都已經係有即係依家叫腦退化症啦。啲飯明明煮熟咗，係話未熟，發晒脾氣。咁如果你會點樣面對咧？又話俾你聽，唔係啊，你仲用理性咧？佢就覺得仲有啲辛苦，我哋就真係當佢 BB，得，我哋行入去再煮肉，其實就拎翻個碗飯出嚟。呢個題外話啦，即係我講 loss 嘅時候，我有陣時諗下咧，我哋依家個社會咧越嚟年長嘅人越多咧，除咗你要處理你可能曾經 loss 嘅悲傷咧，喺你身邊，如果仲有啲長者嘅話咧，其實佢一路咧 getting older 咧。佢一路好大壓力，而你咧一樣要承受呢種壓力，所以要有心理準備，要幫自己打定強心針。如果呢個心，即係我哋都如果有做醫護界嘅，你會打免疫針嚟幫自己打啲細菌。但係如果你個心咧唔夠強咧，你係冇辦法去面對咁多人與事嘅轉變嘅，尤其是女性添。但係今日在座大部分都係女性，因為女性都係男性同樣啦。不過女性真係會剔得屋企好多個人嘅事啦嚇。其實咧，當有親人入醫院嗰一下咧，其實我哋就要預備，即係自己嘅哀傷處理，以及嗰個入醫院嘅人點樣咧，按照佢嘅步伐陪佢走。咩意思咧？如果佢接受唔到個病情，我哋唔好就話俾你聽，醫學好昌明啊，一定會幫你醫好。我哋一定要接受佢接受唔到呢一件事實。你好擔心，係我知你好擔心。尤其是咧，人咧喺 shock 嘅時候咧，係咩都做得出嘅。即係我舉例啦，如果我而家突然間話大嗌話喺你個腳下有個老鼠，你會點啊？係你尖叫，你會不顧而態，
我哋仲會唔會諗點樣嗌靚得嗌會靚啲咧？點樣嗌會多啲人幫我咧？唔會嘅。喺 shock 嘅時候咧，喺人喺 shock 嘅時候，由一個環境突然之間你心裏邊未預備嘅狀況底下咧，係混亂嘅，而且係諗唔到對應辦法。而嗰陣時你要做嘅就係陪住佢，聽佢講，俾佢有個 outlet。我成日都話咧，人就好似個吸塵機咁啊，嗰啲吸塵袋，你唔俾佢有位出咧，嗰啲塵咧一路積住喺裏面咧，佢會爆煲。你都係，病者都係。當你聽完之後咧，你唔好以為其實咧每次你聽完咧，我都會處理嘅，我都會處理我自己嘅。我嗌呢啲叫負能量啊！唔好諗住我聽完我安慰完我冇事。我都有做輔導㗎。我每次聽完之後咧，我都會做 meditation 咧先翻屋企。因為咧，我先生話咧，我話你唔好咁勇啊！佢成日都話，喂，你聽埋咁多負面嘅嘢咧，你唔知你邊一刻頂唔順。我呢個學期就好明顯嘅經歷。我呢個學期要教新語。